Welcome to aboard。強大隻航班上面飛機就嚟起飛，你大心大淚講話好似爆機，你啲朋友指到你，仲要禍過天，嫁俾個小姐好心齊你，你就發癲關你爛事。成個機艙陪你打足成個鐘頭，你強調國際航班就要講中文，仲話自己係空姐嚟㗎添，空少企晒喺度擦頭，你都未肯收手。點解國際航班冇人講中文？黑姐你又咩啊？去睇醫生啦，咪再俾中國人丟架。禮貌你冇拖爛衰㗎。I only speak Chinese。這是中文變作國際語言。I am China。Are you okay？拖爛衰㗎。屌到你以為自己好懶型，屌那聲以為所有人都要聽你號令，警察叔叔一嚟你即刻冇晒聲氣，請你落機，你為谷增光演咗一出好戲，比亞一開變咗第二個人，眼大都似外星人，話自己可憐又話要為你當你班同胞係白痴定盲人，錯就要認打要企定，咪再出嚟牽世累人。 I am China。Are you okay？全世界睇住你表演。你一個人唔代表14億人，但你一鋪清袋拆晒中國人嘅招牌，中國辛苦建立嘅形象俾你一腳踩底，其他國家點睇我哋你心知肚明，小仙女好可怕，好好反省啦，錯就認咪再扮無故可憐，拖衰加3個字你配到七彩 I am China 唔係俾你揸住當令牌 Are you okay？ 你衰夠未？句口就怪怪留喺屋企咪出嚟，外面世界好亂。